Hello， 大家好啊！我今日要同大家分享嘅呢個故事主人翁呢，就係我細女啦。咁佢13歲要去揾一份工，咁並唔係一個長期工作嚟嘅，其實係要揾一個為期1個星期嘅一個工作實習嘅機會啊！咁我會分享翻成個過程啦。咁其實成個過程我都好心痛㗎。咁完咗呢個過程之後，我都想分享翻其實呢個奧地利嘅環境啦，或者呢個學制點樣令到一個怕怕醜醜嘅女仔呢，可以好大膽咁樣自己走入去一間鋪頭去問人哋請唔請佢，我覺得真係超犀利。咁其實我個女呢，就係讀緊呢邊初中嘅4年級啦。咁呢邊初中4年級即係香港嘅中二啊。咁大概就係13、14歲。咁其實喺呢一年級開始嘅時候咧，就會多咗一個學科啦。咁係以前冇嘅，就係叫做職業訓練嘅堂啊。咁一開始嘅時候喺上學期咧，就會安排好多去唔同嘅公司去參觀啦，或者咧去請唔同公司嘅代表嚟到學校去講下其實佢哋工作嘅狀況。咁佢哋嘅德文科咧都會好配合嘅喎。佢哋德文科咧就會開始教佢哋點樣去寫佢自己個人履歷啊，同埋咧去點樣寫呢個求職信。咁同埋即係去見工啊，或者去叫人哋請佢嘅時候應該要點樣講啊。咁佢哋會開始教啲咁嘅嘢。咁到上年嘅11、2月開始啦，咁老師咧就會開始同嘅學生啦去探討其實佢之後想做啲乜嘢啦。咁老師咧就會按照翻小朋友嘅興趣啦，去一齊揾啲佢哋相關嘅公司咧，睇下請唔請佢哋，可唔可以喺嗰度做一實習喎。咁我記得我大女其實都有呢一科嘅，咁佢當其時咧就喺佢間中學隔離有一間幼稚園啦，咁喺嗰度咧就做咗1個禮拜嘅老師。咁係翻工嘅時候，老師即係正式嘅老師啦，就會叫佢哋陪啲小朋友玩啊、暢遊啊。咁個小朋友喺啲遊樂場嗰度玩嘅時候咧，咁就叫佢睇住佢哋，即係唔好發生意外啦。咁所以我當其時覺得，其實呢一科都係做下樣嘅啫，其實都係即係唔係好認真嘅。咁我當其時覺得係咁樣。咁今年咧就到我細女咯喎。咁我細女就想第時可以去做舞台劇啊嘛。咁於是咧老師就同佢揾咗一間 Gas 嘅劇院啦。咁咧佢好認真嘅喎，原來。咁咧佢哋就有啲課堂，咁跟住有個電話，咁啊老師啦同埋其他嘅小朋友即係同學啦都喺晒度嘅。咁啊睇住嗰個同學咧打電話去嗰間佢心儀公司去應徵。咁啊好得意啊！其實奧地利咧啲人咧係好搞笑，佢哋好中意用電話嘅。咁我自己好多時因為自己德文唔好，我會寫 email 啦，但係好多時咧佢哋係唔覆嘅，佢哋 prefer 你係打電話去問佢哋。到我女打嘅時候咧，咁個劇院就冇人聽啊，咁於是佢喺課堂上面就做唔到呢樣嘢啦。咁到咗1月份啦，咁佢就自己要喺屋企打電話啦。咁當其時佢都驚自己德文唔好嘅，所以就揾個朋友傍住佢啦，咁一齊打電話。咁都經過好多波折嘅。佢話佢打去嗰間劇院啦，跟住咧就經過好多重嘅 refer， 到最後咧佢哋先揾到一個即係啱嘅接頭人啊。咁個接頭人就知道咗佢哋嘅目的之後咧，就叫佢 send 翻個人履歷佢啦。咁佢哋就會考慮。其實都等咗好耐啊，咁都劇院嗰邊都冇人去覆佢嘛。咁於是咧我個女都再打電話俾佢嘅接頭人啦，就問佢哋其實即係考慮成點樣。咁嗰邊嘅接頭人就叫佢再等一陣，就話即係未有消息住。咁但係其實今個禮拜就需要去實習噶啦嘛，所以佢上2個禮拜咧就開始心急啦，即係等唔到劇院覆咯。咁佢就開始再去揾其他嘅公司。咁佢第一個選擇佢就諗到不如揾 DM 啦。咁其實 DM 咧咁就好似香港嘅萬寧啊、屈臣氏咁樣。咁佢咧就聽講咧就話其實如果喺 DM 嗰度做實習嘅話咧，完咗之後咧嗰間公司咧會俾翻啲 product 俾佢。咁我個女就好開心啊，因為佢都中意即係扮靚啊咁樣噶嘛。咁所以佢就去 approach 佢啦。咁我好勁喎！佢就自己走去嗰間鋪頭嗰度問啦。咁但係即係好唔好彩啦。咁嗰間鋪頭咧原來已經有
其他小朋友去 approach 咗佢㗎啦，咁所以佢哋就唔能夠收2個學生啊，於是咧就reject 咗佢啦。咁我當時就同佢講，不如你去即係嗰啲 Beulah 啦，Beulah 係一間supermarket 嚟嘅，咁佢就都幾抗拒，因為咧就覺得去 supermarket 做嘢咧都幾辛苦㗎嘛，即係好多貨啊咁樣。咁於是咧佢就揾咗另外一間都係賣呢啲個人護膚品嘅鋪頭啦，咁就叫 Bigpa。咁啊去到原來咧嗰間鋪頭咧就唔收呢啲咁嘅學生嘅，咁於是就 reject 咗啦。咁當其時佢揾完工翻嚟咧都幾冇嚟心機嘅，但係嚟佢要實習嘅時間都係得翻1個星期，咁佢咧就退而求其次咯，就係揾好多唔同嘅 supermarket 啊，有 Spar 啊、Beulah 啊咁樣，就去唔同嘅 supermarket 去度問咯。咁我覺得真係好犀利喎，即係自己就去問人哋請唔請佢，可能我自己都做唔到。咁但係佢好多時都係reject 啦，基於種種嘅原因。咁佢翻到嚟咧都係幾唔開心㗎，即係我自己見到佢好失落個樣啦。咁其實我都覺得幾心痛㗎，因為咁細個，咁佢又咁努力去揾，但係又俾人哋去 reject 咧，其實我都覺得，哎呀，好似好殘忍咁樣。咁有一日啦，星期二，我記得係星期二啦，咁佢翻到嚟就都係俾人 reject 咗啦。咁佢食飯嗰時咧都冇嚟心機，但係咧食完飯之後咧，好彩咧嗰個劇院咧就覆佢喎，咁就話啊，因為佢咧就未即係滿14歲啊，所以就唔能夠請佢啦，就 refer 咗去另外一間比較細間啲劇院，係啲姊妹公司嚟嘅。咁我個女咧即刻咧就 send email 去問即係可唔可以喺嗰度做實習啦。咁但係好出奇喎，佢今次咧就真係學精咗喎，佢咧冇去等喎，佢 send 完 email 之後咧，佢冇去等佢覆，就再去揾其他嘅公司。咁嗰時星期二，咁佢星期三放咗學之後又去揾啦。每日咧其實佢都係揾到咧3、4點鐘先翻屋企，連 lunch 都冇得食咯。我覺得好慘咯。咁到即係時間一日一日咁過去啦，到星期四，咁佢真係揾唔到啦。咁於是佢就向翻老師去求助啦。咁老師話啊，即係會幫佢去再留意下嘅。咁到星期五啦，到星期五都仲係揾唔到啦。即係大家都接受咗，可能就即係揾唔到呢份工。咁於是佢都好心情好差啦。咁我覺得咁呢個時候咧，即係最好係一個大大嘅擁抱啦，同埋咧一個親切嘅時間。我就同佢講，我話其實喺呢成件事之中咧，其實佢已經做到係100分㗎啦。咁其實即係俾我自己咧，其實我都未必可以即係咁大膽去自己走去問啦。即係當我13歲嘅時候，我真係唔會夠膽咁做。咁同埋我覺得佢係屢敗屢戰啦，即係每日都去揾，跟住俾人 reject，跟住收拾心情，第日再去揾。我覺得唔係真係可以個個都能做到咯。雖然係揾唔到，但係我覺得已經係做到100分。之後問翻佢，其實點解你去問嘅時候唔驚呢？咁樣咁佢就話啊，原來咧呢邊嗰啲人都好 nice 㗎，即係佢去到去問嗰啲人嘅時候，佢都係入到去就問翻即係店員啦。咁嗰啲店員通常都會幫佢揾嗰啲經理過嚟嘅。咁嗰啲店員都好 nice 㗎，即係唔會話你阻住我做嘢啊咁樣，即係唔會㗎完全。咁跟住嗰啲經理咧，雖然係未必真係會請佢啦 reject 佢，但係都係好 nice 嘅。佢有一次去 Beulah 啦，咁個經理咧就帶佢入去經理房喎，仲叫佢坐低喎。跟住個經理咧就真係去查下，咁佢哋個間表，咁啊到最後都係話啊，即係佢要實習個星期咧就好多人請咗假，咁所以咧就未必可以照顧到佢，所以就收唔到佢。咁我女覺得雖然係reject 佢啦，但係佢都覺得即係好受到尊重啊！咁佢又講翻其實佢點解喺香港咧會比較靜啲咧？佢喺學校嘅時候，咁佢有分享翻其實學校嗰啲老師咧係比較嚴格啦，咁同埋即係學校好多嘅規矩啊！咁當其時佢就覺得啊好怕自己講錯嘢啊，或者做錯嘢，咁即係老師會鬧佢啊，或者即係罰佢，咁所以佢選擇安靜啲。咁通常香港咧嘅老師比較中意啲安靜啲嘅學生，咁又比較安全。咁但係佢嚟到呢邊咧，其實老師咧就好注重小朋友嗰個
即係投入性啊，個主動性。咁其實呢邊都有測驗㗎。咁測驗個分數當然有計啦，但係唔係即係全部咯。有啲科咧直情都冇測驗㗎。佢哋係好睇佢上堂嘅時候會唔會主動舉手答問題啦，會唔會主動去參與去討論。咁我覺得呢啲全部都係可以訓練到一個學生嘅主動性啦，唔怕醜啦，同埋去即係大膽去講翻佢自己嘅一啲訴求啊，或者嘅意見。咁我自己都覺得好即係覺得好開心㗎。即係喺香港好多時候都好需要即係父母去幫佢解決問題啊，幫佢安排啊，但係嚟到呢邊可以自己去解決。我覺得真係好安慰咯，雖然整個過程係好心痛嘅。咁星期五嗰日啦，我就同佢喺度傾偈啦。咁我都同佢講，我話啊，其實揾工真係唔易㗎，尤其是喺當你自己冇一個技能嘅時候，你去選擇一份工都係去選擇你咯。當你冇一個技能嘅時候，其實人哋就未必會請你，就算你去做係唔收錢，但係佢都會覺得係阻住佢。好似我咁啦，我就算去做義工都唔係個個都請啦。咁我覺得呢啲大道理呢，我當其時同我女講嘅時候呢，佢係好明㗎喎，咁即係佢都會係接收到㗎喎。咁我覺得啊，如果係佢冇經歷過呢一段時間呢，其實佢未必真係會明呢個道理咯。佢即係會覺得啊，其實真係咯，係需要去好好咁去裝備自己去迎接之後嘅工作。我覺得真係正咯。呢一個過程，揾工嘅過程，或者呢一個係一個星期實習，真係唔係一個實習咁簡單咯。真係一個好好嘅經歷嚟嘅。咁我喺星期六嘅晏晝啦，咁就收到老師嘅message 啦，就話啊，真係唔好意思啊，到最後咧都係幫我個女揾唔到工作啊，就叫佢幾個禮拜咧就即係翻學校啦，咁同翻啲低年班嘅一齊上堂咁樣啦。咁但係到夜晚黑啦，夜晚食緊飯，食完飯都8點幾啦，咁佢再收到老師嘅 message 喎，佢就話啊，我哋終於幫我個女咧揾到一份工啦，就係佢哋嘅即係姊妹學校，係一間小學嚟嘅，咁就俾佢喺裏邊做一個實習嘅老師啦。咁我哋真係超開心咯。咁我覺得喺呢度真係好多謝個老師。你諗下，星期六喎，咁就老師仲幫佢去揾喎，我覺得真係好好咯。咁當其時我同我女咧都好開心，我女咧都即刻去同佢啲朋友講，佢終於揾到工啦。咁我覺得喺成個過程咧，佢都學到，因為我記得佢當其時啱啱開始揾工嘅時候，我話啊即係好似你家姐咁去做老師啦，咁佢就話佢自己唔係好中意小朋友啊，唔想啊咁樣。咁但係經過成個揾工嘅過程咧，佢發覺啊，原來當你有呢個限制，例如佢已經冇時間啦，或者第時佢大個咗真係冇錢咁嘅時候，即係未必可以揾到個心儀嘅工作，但係有一份工已經好好啦，佢已經好開心喎。聽到呢度，你咪覺得我哋嘅學制好好呢？心思思想叫你小朋友嚟呢度讀書。如果你想了解多啲嘅話咧，可以睇翻呢套片㗎。我哋下次見啦，拜拜。